個怪物彈珠啊！係啦。係啦，呢個嘢好貴㗎咋。冇聽佢講，大家其實仲廢嘅。我有6星嘅，你得個5星。我4隻6星喎，你得三兩隻。我有7隻啊！頂你！你快啲啦！入咗啦！哎呀，我等陣先，我搞658啊，與是定428。真係200啊！屌你老味！哎呀，唔小心出咗去添。428。大家冇聽佢講啊！佢得3隻㗎咋，我有4隻啊！大家，然後佢呢隻睇下，大家睇清楚呢隻。同志抄我對白，從今天起我就是彈珠蛇手，去抄我對白，大家見到啊？冇啊，見唔到啊！大家見到啊？佢抄我對白。咩啊？因為阿樂都係從今天起我都係怪物彈珠。咁咪就係抄我對白。哇！我真係反錯你護罩啊！真係反錯。咦咁快？你打極？你係咪打極㗎？係啊！因為我哋咁多嘢㗎。哇！點解你扣咁少嘅？我點知你木屬性殺手啊？喂，龍族星殺手喎！我知得啦，呢個你龍係克制呢個啊！你克制啊！快啲啊！起碼殺咗一隻。唔得啊！今日要秒咗嗰隻大佬啊！唔係佢會復活㗎。唔係你隻啊！佢會復活㗎。唔係喎。要輸啊！竟然唔夠打。你夠打，我唔夠打啊！正啊！正啊！總之大多隻嚟。哇！好危險啊！早知大隻奧丁嚟啊！早知大隻奧丁嚟，秒咗佢啊！話你聽，輸緊，除非我一次過打晒2隻。冇可能啊！我哋連呢啲低質士關第一關我已經打唔到。呵，我呢隻咩啊？阿典娜實太勁。哇！呢隻四人山好型。戰爭女神阿典娜。依家仲未打最終關啊！仲要打多幾鋪啊！仲要打埋呢一鋪啊！點打啊？我驚我哋打唔到呢鋪啊！捱唔住啊已經。哇！原來扣咁多嘅。我驚我卡實，冇錯係卡實。死啦！我哋呢鋪死咗啊！仲未死落血瓶。打我隻上山天神。得閒睬你啊！有冇機會贏呢？冇啦。咦？呢鋪唔係扣好多嘅喎。呢家就唔係扣好多，即係啱先扣好多㗎。我殺咗隻復活怪啦！哇！咩事？耶！勁啊！喂，你跟到！耶！呢波可能贏。咁快食金心做咩？咦！哇！全中啊！唔得，2關仲大，唯有食咗粒心啊！攞部箱。因為我水係黑火係。火係黑水係啊！我哋有冇可能
必殺嘅，必殺嘅。喂，你咁快？呢隻阿典啊，都幾快喎，咁快有必殺嘅。哇！打機，打龜，正。有人彈。哇！我哋呢波有啲可能。啲可能必殺嘅。唔使諗啦，我必殺嘅。哇！仲未招到國家，咁我哋輸緊啦。因為打龜。哇！不過呢啲龍好容易打嘅。必殺嘅。哇！呢度啊！做到你！哇！多謝啦！唔知點解一下秒啊！你係龍屬性殺手嘅？我火屬性殺手。低質士兵。快啲秒佢啊！唔得啊，唔夠打。必殺。得我嗰啲嘢夠打嘅咋。必殺技咪得咯。必殺技啊！啲傻嘅。打我隻細細呢度。睬到傻啊！你打咗幾多？食唔食金針啊？唔好食，唔好食住，唔好食住。我可能會食到。可能。我救咗幾多血？勁過你啊！我要食喎今次。都係摸唔摸？佢靠我哋咁少。靠佢就嚟摸佢先食。嗱。哇！做咗咁多嘢。係咪啊？你隻龍馬都必殺技。多過你啊！好傻啊！必殺嘅。咦！我都用必殺技啊！你又唔用？我哋都傻啊！你隻阿典娜用啊！最後一擊，最後一擊阿典啊！唔得，要食咗。咁撲弊啊！要計緊個角度。你話咧，龍族變殺手你帶過嚟啊！終於都過關啦！我要必殺技啦！輸緊話你聽。冇咁多個嘢。根本就係輸緊。打我啫！喂，唔係喎！啲機會贏有咩啊？真係。哇！你睇下清小怪啊！幾危險。我負責清小怪。我哋已經中毒啦。哇！打中。咩事？唉！死啊！話你聽死啊！熄燈。哇！你估有冇機會贏啊？仲未輸我哋。哇！龍珠耶！佢哋如果而家攻擊嘅話，我哋就輸啦。哇！唔得，仲有變身機，唔好用必殺技啊！你唔好。我殺咗隻。好，等我嚟秒佢。輸咗我哋輸咗。我中咗啦！我中咗嘅，係啦。必殺嘅。我而家未用必殺技啊！請問？唔使，唔好住。點解啊？佢會逃跑啊！啊！
仲有得逃跑。即係你而家試用必殺技，睇下會唔會逃跑。不過我勸你早啲用咯，我驚你唔用嘅話，我哋就輸噶啦。你快用啊，必殺技。用邊隻？但係呢個位唔好用，呢個位唔好用，你喺呢個位唔好用必殺技，唔好用必殺技，唔好用。係咯，呢個位輸緊啊！呢個用必殺技嘥晒必殺技。真係冇血先用必殺技，仲有血你用啊！坐你好傻啊！唉，你唔肯又笑。真係冇血先用啊！我用寶珠，用唔用啊？可唔可以用寶珠啊？唔好啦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點解？因為呢條片已經11分鐘啦，就嚟完㗎啦，知唔知？各位觀眾，我哋已經挑戰失敗啦！哇！我哋終於成功挑戰失敗啊！好嘢！第一次挑戰失敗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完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呢條唔應該出。